睇下呢個好唔好味道？好，好味道嘅咩？好味道。邊個煮嘅？阿婆。阿婆煮嘅。食雞翼喎。阿婆。阿婆，阿婆，呢個妹啊食飯啦，妹妹阿婆，話又食啊3隻啊，食2羹飯先，食得咁快。媽咪餵2羹飯先，餵羹飯嘅，係啦，要食汁佢有冇飯攞啲汁好食嘅啲汁。啊，哇！係好油好冇係咪味啊！俾啲洋葱呵，我攞個都食羹飯嘅，哇！正到飛起，拜拜。啊大膽啦，嗱阿公睇到佢，阿公個大膽，係啊，好係有咩汁好食啊？有汁好食。好味道，食晒啲飯又食雞翼，好冇？食多啲飯先，食多2啖飯。